Hello，各位街坊朋友，大家中午好啊！近排咧就比較忙，更新嘅視頻咧頻率係比較低嘅。係啦，咁我喺度咧想問下大家就，你哋平時翻嚟嘅中山多唔多？如果係經常翻嚟嘅話，我建議你哋咧可以租一套樓居住嘗試一段時間先，因為點講咧？你哋翻嚟一次住酒店都要300蚊到400蚊一個晚上，咁你哋如果勤上嚟得多嘅話，上多幾次咁300-400蚊一晚，咁呢啲錢係咪夠租一套樓啊？咁不妨嚟睇下呢一套。咁呢套咧係租1900蚊，就三房一個衞生間嘅，係租1900嚇。嗱，咁我哋所見到嘅呢啲咧係配齊嘅，可以話到係拎包入住，包埋呢個電視。咁其實喺我哋篩選當中咧，咁我哋係傾向於篩選萬象郡同埋諾丁山啊呢一帶俾大家推薦嘅，因為點講咧？萬象郡呢邊嘅樓咧係的確比較新，因為係近呢2年嚟先開始收樓噶嘛。咁小區都夠大，而且配套都夠好。嗱，我哋可以過嚟睇到嘅呢度咧就我哋呢個啊喺拍案當中咧就拍案呢度咧呢個就係我哋嘅一個美食街啊，咁配套係非常齊全嘅，衣食住行同以及交通咧係完全不需要擔心嘅。咁我哋往呢一個北門出去咧，都係有超市食嘢嘅，所以話相對嚟講成熟度萬象郡呢邊係最成熟最熱鬧嘅。雖然話佢係嘅尺數唔大，大概係800-900尺左右啦。咁其實呢個業主嘅佈置都係接近一個生活比較溫馨嘅一個套房啊。嗱，呢度就係我哋嘅衞生間。咁其實呢啲咧係裝扮咧都係比較符合香港人嘅。呢個係坐廁以及啦都做咗啲乾濕分離嘅。所以話係居住起身係比較舒服下喎。雖然話佢呢度房間細啲，但係足夠嚟講都係居住都 OK 嘅。嗱，呢啲衣櫃都唔細啊，常規咯，都唔細，所以嘢配齊啊。其實咧就係3個房間就1個衞生間嗬，先同大家講清楚嚇。呢個就係我哋嘅客房。呢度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嗱，包埋啲冷氣全部用嘅都係牌子美的啊。我哋再過嚟睇下我哋啲景觀就完全係冇遮擋嘅，望過去咧可以望到我哋嘅一個別墅啊。嗱，呢邊就係2期，咁我哋再過去對面咧就係1期同埋4期峰匯。佢呢個係幾錢啊1900。咁如果係有朋友睇啱嘅話，其實嚟講可以同大家傾到1700或者1800蚊咯。咁幅度就唔大，咁完全都唔係話冇得傾嘅。嗱，我哋入門呢度咧就係一個鞋櫃啊，包括啦我哋平時出門翻入嚟嘅時候咧，鎖匙可以往呢度一放啊。我哋隔離呢度就係廚房。嗱，冰箱配嘅都係用嘅都係美的嘅2級嘅一個能效。嗱，我哋呢度仲有一個好細嘅一個生活陽台嗬。咁其實嚟講呢個陽台係足夠我哋平時生活用嘅，包埋晾衫褲、洗衣機擺埋喺呢個位置。咁呢個洗衣機都係米家嘅，即係小米啊，大家都知道銷量都比較好嘅，質量都還 OK 嘅。好啦，咁呢套樓咧，其實咧，你唔好睇佢價錢低嗬，唔好睇佢嘅個尺數細啊。其實呢個房間好有優點嘅。中樓層啊，11樓呢個中樓層11樓，家庭配嘅都係美的空調啊。啲梳化試下睇下，哇，好舒服下喎。細細地就適合兩夫妻用咯嚇。細細地適合兩夫妻用。時不時有個朋友過嚟又可以留低。係。
嗱，呢個陽台都唔細㗎，都幾大下㗎。哦，啊，覺唔覺得細啊？唔細㗎，唔細㗎啦。好，屋苑咧，我哋就講到呢度，但係我哋會同大家展示下我哋嘅周圍嘅一個配套，好嗎？OK。我哋依家就落到小區樓下呢度，咁我哋展示嘅呢個就係我哋嘅泊岸嘅小區，咁我哋可以見到我哋嘅小區佈置咧係比較闊落嘅，以及咧都係比較乾淨企理嘅所以話佢嘅雅居樂嘅綠化率咧係相對嚟講比較高嘅嗱，我哋見到啲樹木咧嘅整體嘅空氣住起身都係比較舒服嘅嗱，呢邊我哋嘅走廊都係比較開揚闊落嘅。咁呢個小區咧，佢係比較大嘅，咁佢嘅總嘅棟數咧有15棟左右啦。咁其實我哋茶餘飯後喺度活動行散步之類嘅，都已經係滿足咗嘅。我哋所見到嘅小區咧係比較整潔，綠化比較高，住起身係比較開揚舒服，完全唔會有壓迫感嘅。好，咁小區我哋就展示到呢度，咁我哋就出去呢個西門嘅呢個門口，好嘛？睇下啲生活配套點樣先。我哋依家嚟到出門口呢度啦，見到嘛？我哋嘅電動車電雞所以話呢度居住嘅人氣係比較旺嘅，入住率咧係比較高嘅。對面咧就係我哋嘅啲商鋪，見到嘛？打桌球養生按摩都足夠噶啦，我哋再過嚟呢邊呢度就有啲人喺度賣啲農產品有啲人咧係自己種嘅嗰啲蔬果菜都會喺呢度擺出嚟賣我哋呢個就福多多，呢個就係便利店，出門咧就買水之類嘅嘢都已經係足夠嘅。咁呢度仲有個大森林藥店平時發燒感冒都可以喺度買啲感冒藥都可以嘅。咁我哋一路過去咧就係嗰啲商鋪飲食嘅見到買啲阿婆喺度買餸呢啲都係佢哋自己種嘅啲農產品我哋所見到呢啲車咧係入住率咧係非常非常高嘅對面咧都依然好旺嘅呢邊過去一路過去咧就係我哋嘅商鋪全部都已經係營業咗嘅，咁我哋再行過去就係我哋嘅美食街所以話喺呢度住嘅話就一日3餐唔使憂。好，咁我哋呢期就講到呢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